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咧我其實就喺度處理咗我舊年嘅安印水。我記得喺我好多 video 裏邊咧，同大家講緊新年裏邊咧，我哋有啲咩要注意要做嘅事情啦。有一個事情就係話喺啲比較唔係咁好嘅方位咧，放一個安印水。咁因為我今日啱啱喺度，今日我哋喺美國呢一度咧就係年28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趁機咧就處理咗我舊年嘅安印水啦。咁所以因為我要擺個新嘅安印水，咁好多人都有問過我點樣去做。咁所以我就乘機咧就拍咗一個 video 啦。咁大家可以作為參考。坊間好多唔同嘅師傅咧，都可能會有唔同嘅即係佢哋有唔同嗰啲 variation 啦，少少唔同，但係道理上都係差不多嘅啫。咁我喺美國當然啦，買唔到嗰啲陸地錢，有都好貴嘅，喺 Amazon 想買。咁所以我自己咧就喺呢度有幾樣嘢要準備嘅。第一，一個玻璃器皿啦，呢個玻璃器皿啦，嗱我已經預先啦，係一個玻璃器皿，我自己中意呢個形狀嘅玻璃器皿，因為睇落去有啲美感啦。二嚟就係我覺得嗰個啲包咗保鮮紙之後咧，真係唔會跳到周圍都係。咁所以我就用咗呢個。咁咧大概咁當然啦，就要海鹽啦。咁海鹽咧就係要一啲嗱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如果大家睇得到啦，其實真係一啲粗鹽啦，就唔係嗰啲精製鹽嚟嘅。咁我呢啲咧就係個粗鹽啦。然後咧我喺美國咧，咁我就會用6個 pennies， 然後加一個 quarter。咁然後最後一個材料咧就係蒸餾水啦。咁咧有啲人咧就喜歡加咗啲錢幣落去咧先至加水，因為覺得啲錢幣咧如果加咗落去之前，但係有啲人咧就會加咗水先至加錢幣。咁呢個係 up to you whatever。咁咧首先咧你就要將個錢幣咧係個 heads up， 係個 heads up 咁樣樣咧，我哋就用呢個擠中間 ，OK quarters 擠中間。然後咧，你嘅 pennies 咧都係用個頭像嗰個放喺上邊啦嚇。咁1粒、2粒、3粒、4粒、5粒、6粒，冇錯啦。OK， 咁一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大概嗰個樣貌啦。咁然後咧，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放蒸餾水啦。咁放嘅時間咧，就你唔好咁大一沖落去，周圍都係啦。咁我就係比較細力少少嘅。OK， 如果你對住嗰個 quarters 去做嘅話咧，嗱，你發覺會升，但係唔緊要㗎。始終咧嗰個嗱，大家好似會升咁，唔緊要。你可以到時再執過嘅。個水大概放到8成、9成左右啦，我哋再執過。所以有啲人點解話最後先至想放個 coin 就冇乜所謂。OK， 我諗呢個大概用晒都。大概都係咁咯。咁然後我如果唔係太呢個其實都我加咗少少 filtered water 都 OK。OK， 啲過濾嘅污水啦，跟住然後咧，而家因為咁我哋就係啦，咁我就可以將嗰啲其實啲錢咧喺度嘅，咁我就咁整一整理下佢啦。咁放好晒6個啦喎，7個錢幣喺度啦，搞好晒之後咧。嗱，咁下一個 step 咧，其實好緊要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唔想搞到周圍嗰啲鹽咧，係真係會彈起。咁等我就要去用乜嘢咧？我哋就會用一個保鮮紙，將佢揾保鮮紙咧，幫佢包住。咁包住咗之後咧，你就唔需要擔心佢啲鹽濺晒出嚟。OK， 呢度。咁咧，我將保鮮紙係大啲嘅，因為我即係 secure 啲啦，放喺度嚇。咁然後呢邊，跟住轉一轉，拉緊佢。第二邊 ，OK。咁咧，咁就密封晒啦。而家你因為頭先我哋放水你見唔到，跟住然後最後咧，當然啦，咁我哋喺我哋放之前最緊要有一個 step 咧，就係一定要做嘅。我哋放置之前咧，好緊要咧，就係話
我哋係個氣，因為要有個氣流交換啊，即係可以俾佢通氣疏氣。咁我哋就會用一支唔使銀針，係一支牙籤都已經得噶啦。咁我就會喺佢嗰度咧篤啲窿。咁呢啲窿咧就可以方便佢疏氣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製作安人水嘅過程啦。咁今年啦，當然你可以放喺咩地方咧？可以放喺五黃位啦，或者個二黑位嘅。咁就係放喺大概就係南邊或者係另外個位就好似西北邊嘅。如果大家 double check 啦。Anyway，咁呢個就係製作安人水嘅過程啦。